Hello，大家好啊！好耐冇同大家拍片分享啦。咁因為前排就比較忙啦，咁希望之後呢，可以有時間嘅話就穩定少少咁出片啦。咁喺開始之前呢，容我喺度講少少廢話啦。咁如果唔想聽嘅話，可以直接飛咗呢一 part 佢啊。咁就諗咗一諗，未來嘅拍片方向啦。咁希望呢就可以繼續揾一啲有賠率分頭嘅馬就再分享啦。咁盡量就唔好大包圍啦，咁就可能每一場俾一隻膽啦。咁如果有啲懶嘅配腳，咁就俾埋啦。咁希望唔好俾太多隻啊。咁因為我都唔建議大家場場參與噶。咁因為冇咁多本啊，我本人自己都係少注參與嘅人啦。咁主要都係欣賞下啲馬匹點樣發揮啊。咁我就唔係嗰啲咩大師啦，咁亦都冇嗰啲所謂嘅必中料。咁冷門嘅命中率都唔會有熱門咁高噶啦。咁只係將自己見到中意嘅分享俾大家啦。咁大家就理性參考下啦。咁如果中意睇呢個 channel 嘅話，咁就記得 subscribe 啦。咁另外呢，如果想睇下啲臨場嘅分享呢，咁就可以去呢個 Patreon 啦。咁下邊就會有條 link 噶啦，description 嗰度。咁因為唔會成日有噶，咁就因為我臨場打字比較慢啦，咁臨場亦都未必有咁多心水啦。咁純粹係一個免費嘅平台去俾我做分享啦，咁就唔係收費嘅。咁如果有興趣都可以去留意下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開始講馬啦。咁首先呢，就想講呢個第二場嘅四班1000米啦。咁呢一場呢，就比較多嘅側身馬，咁都去到季尾鐘數啦，咁就多數呢側身馬出嚟，可能都已經有表現可以殺晒嗰啲嘅有出賽經驗嘅馬啦。咁我個人比較少俾直路賽嘅，但係因為呢場呢，就見到隻我幾中意嘅初出馬，咁就係呢一隻嘅4號嘅鄉村威龍啊。咁呢隻就初出啦，咁賽約翰馬房嘅。咁就試咗5課閘啊，咁埋門3課呢，就全部報文親試啊。咁睇得出報文好似都幾中意呢隻馬，咁就捉住唔放啊。咁呢，大家要留意翻啦，咁試閘呢，就冇話要孭幾多磅嘅，咁所以如果你試閘揾啲輕磅騎師試，咁就輕啲啦。咁報文都係偏重磅嘅騎師噶啦，喺香港賽場應該係最重嗰個嚟噶啦。咁所以佢試閘啲馬呢，如果有走勢嘅話，大家可以留意多少少。咁呢隻馬呢，咁睇個型格呢，我覺得都幾靚嘅。咁血統上應該都係跑啲短途嘅。咁樣布文呢嘅發揮呢，呢一隻馬試閘啦，可以睇到佢有特登去試下隻馬啦，有俾兩步嘅。咁你見到埋門呢一課閘啦，咁佢同啲三班馬試啊，咁最後試出嚟，我覺得係試得唔錯啦。咁喺度就唔播片啦，大家如果中意可以自己去睇翻啦。咁叫做輕輕提醒下隻馬啦，咁走勢係唔錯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隻馬呢，試足而嚟呢，應該就阿賽啲馬初出都可以衝勁一下啦。咁抽個14檔嚟講呢，咁預期佢有少少前速嘅，咬喺嗰啲守住喺放頭馬後邊啦，咁攞少少遮擋，咁去到最尾就抽出嚟睇下可唔可以衝到一段勁勢啦。咁呢一場呢，你睇翻熱門呢，應該會落喺嗰啲日出東方度啦、拜樂神區啦。咁嗰隻王者天下莫雷拉方加柏初出，咁雖然一檔啦，不過預期無論咩檔啦，呢個組合點樣都會有啲飛嘅。咁另外智力之城啦，咁所以喺呢一堆馬會孭少少飛嚟講呢，我相信鄉村威龍最熱都係7、8倍啦。咁我預佢應該有10倍左右嘅。咁希望啦，咁因為依家仲未有賠率啊，咁希望我預計冇錯啦，希望佢有少少分頭啦。咁我憧憬呢一隻初出呢會跑得好嘅3歲馬。咁之後呢，咁同場仲有隻我中意嘅，咁就應該一定係冷門噶啦。咁我睇佢就未算話太夠嘅，咁就係呢隻9號嘅紅海王啦。咁呢一隻嘅紅海王呢，咁喺11月份跑場4班條件限制賽之後呢，咁就冇再跑噶啦。咁佢中途呢，其實就試咗6課閘嘅，報咗6課閘啦。咁中間有一課就冇出到閘。咁喺試完頭2課閘之後，就夾住中間1月份嗰課閘啦。咁所以就決定，唉，冇出閘啦。咁重新就再做嗰啲功夫啦。咁就冇斷功夫嘅，但係就隔咗去到3月尾先試翻課閘。咁4月中啦，4月尾再試一課啦。
咁其實你睇翻佢啲五課試集咧，咁試1000米嘅集佢試得幾好嘅，咁1200米嘅泥集咧就唔係話唔好，但係有兩課走咗去放頭咧，咁隻馬有少少後啦，咁就翻到嚟就力弱啦直路，咁最後埋門嗰課集咧就好似比落去冇乜反應啦，但係隻馬就去咗食泥啦，咁呢隻馬可能唔係好中意食泥，咁有啲馬係咁嘅試集，如果食咗泥嘅話，咁唔係好追都唔係好奇。咁最主要咧，我中意佢4月中呢一課嘅沙田1000米集啦。咁呢隻馬係有啲前速嘅，咁雖然佢今次抽到二檔啦，咁出閘快睇下佢守到喺咩位啦，因為佢一檔俾佢入嗰隻方家柏莫雷拉嗰隻咧，就嗰隻都係快馬，咁我預期嗰隻走出嚟，佢所以紅海王應該可以揾到少少遮擋嘅，咁盡量唔好望空啦。咁我哋睇翻呢課集啦，自己可以播片啦，我就唔播啦。咁佢就叫做揾到啲遮擋，然後最尾 sit 落去咧都有走勢喎。咁原本都以為嗰隻欖蛙俾兩步咧，應該會輕鬆過啦。咁但係咧，嗰隻欖蛙拍上嚟紅海王咧，咁佢又好似有翻少少黑，咁又走多兩步。咁隻馬就一定係未捉噶啦。但係咧，見試集咧有啲走勢，大家可以備忘啦，留意下啦。咁喺呢一場咁亂嘅情況下咧，咁如果有注嘅話，我可能會試下拖埋佢，睇下啲位置 Q 有冇得分啦。咁之後咧，就想講呢個第七場嘅4班1400米，咁拆組嚟嘅。咁呢一場馬咧，熱門相信就落喺1號自動自覺同2號哥倫布身上噶啦。咁相信哥倫布應該都偏熱噶啦會。咁因為上次咧就完全大漏閘嘅，但係出翻嚟佢最尾追嗰個勢追得好好嘅，咁個第二輸少少嘅啫。但係咧呢啲馬閘箱好唔穩定，咁萬一如果撞正落雨啦，咁個場好唔利追，咁佢又再慢閘嘅話，咁我覺得呢啲係唔穩定嘅熱門咯。大家配腳可以拖翻咯，如果係我嘅話就，因為呢隻哥倫布咧試閘咧試咗兩課閘啦，上次慢完閘之後，咁一課咧都係慢嘅，咁冇實際跑咁慢啦。咁另一課咧就好啦，好過第一課試閘嘅，咁就叫做冇企咗喺度。但係都係慢嘅，咁似乎有少少嘅慢閘壞毛病出咗嚟啊！呢隻哥倫布，咁我相信佢個質一定唔止4班噶啦，3班我睇佢上季未夠嗰陣，隻馬都唔係跑得太差啦。咁我等呢啲馬就嗰個閘箱好翻少少，我先去追呢啲馬做膽啦。咁我就揾少少有分頭嘅馬啦，咁相信呢隻7號嘅巴閉哥咧，今次都幾似樣噶啦。咁呢隻就7歲嘅隨雨石馬啦。咁睇翻佢過往咧，同程就係最好嘅成績嚟噶啦。咁就兩邊1400啦，咁就入咗好多次 Q 啦，好多上名咯。咁呢個途程應該一定係最好噶啦。咁你睇佢2班啊、3班都交成績嘅呢馬嗰陣啦。咁7歲啦，依家就退咗好多噶啦隻馬，但係減到嚟50分，4班呢一個位呢一個磅數咧，咁同場又有啲馬吸下飛啦，咁相信今場都有啲分頭，頂盡熱起上嚟，我諗都起碼7、8倍嘅馬嚟。咁呢7歲馬咧，咁徐宇石都竟然幫佢再試咗課閘喎埋門，咁試咗課短途閘啦，咁走勢 OK 啊。咁似乎咧都係等下呢一個路程抽個好檔位。你睇今季其實冇跑過1400嘅，咁叫做有一場咧就出擊信號就係抽個內檔咯，嗰場谷組1200，咁翻嚟輸少少嘅啫，咁就唔係好多咯。咁輸俾良區好友，咁你可以話賽事水準唔高嘅，但係我相信呢啲馬嚟到7歲都冇嘢搏噶啦。咁嚟到呢啲位未交代，兩季未贏馬。咁我搏佢今場3檔入邊有冇話有啲咩快馬啦，咁跟前少少啦，咁預期如果守到喺嗰隻自動自覺後邊嘅話，應該幾好跑。咁喺樹大遮陰嘅情況下，我相信呢一隻馬今次呢一個部署應該都幾明顯會搏嘅。咁我相信徐雨石呢季尾有得用嘅馬都會用埋噶啦。咁7歲啦，咁冇理由仲留下季用噶啦。咁所以部署上呢，我就覺得呢一隻巴閉哥幾似樣啦。咁所以我就揀咗呢一隻。咁之後呢，就呢個第8場嘅4班1800米啊。咁呢一場馬呢，都幾多
冇跑過呢一個路程嘅馬啦。咁而大部分馬咧都係出自喺同一組咯。咁有兩組嘅，一組就係谷草2000嗰場啦，另一場就係上次遠地嗰場嘅1800。咁我就揀咗隻喺第二組侵入嚟嘅馬啦，咁就係呢隻1號嘅包裝戰士啦。咁搏去14檔落班，睇下會唔會俾人睇漏啦。不過呢隻馬臨場都經常落飛，咁希望就唔好太熱啦。咁純粹就睇翻其他馬，如果出現同一組，咁你要稱嘅話，咁你稱得一隻又唔可以賴低第二隻，咁所以我就揀隻第二組侵入嚟嘅，咁就簡單處理少少啦。咁呢隻包裝戰士呢，今季一落嚟3班呢，你睇佢已經係跑緊啲長途噶啦。咁1800米嚟講呢，似乎係佢依家最好嘅途程啦，暫時。咁唔排除再跑落去可以再跑長啦。咁呢一隻嘅包裝戰士呢，咁今季跑嗰幾場3班呢，其實都唔錯嘅。咁呢啲一落地已經跑緊啲長途噶啦。咁你睇嗰啲賽事水準唔錯啦。咁尤其是你睇埋上次臨落班跑轉咗去谷草跑，其實隻馬唔係好識轉彎嘅，你轉彎波歐嘅，你見到隻馬。咁沙田應該好啲嘅。咁嗰組風神長勝將軍奔放再出自己都包翻條 T 啦。咁相信佢攞住嗰啲3班水準落到嚟，就算收個14檔都應該唔會話太蝕底啊。咁希望檔位俾咗啲分頭去啦。咁預期佢點跑呢？咁都係14檔慢慢埋啦。咁入邊你話快馬好多就唔係嘅。咁跟住13檔嗰隻進城區埋啦。咁望空得唔得？咁我覺得就未話會太蝕嘅。咁揾到遮擋固然係好啦。咁如果揾唔到，咁跟住進城區拍埋二碟望空，咁相信步速最多都係正常嘅啫。咁進城區唔會話放到好快啩。埋門試咗課閘啦，都係輕鬆定住嘅啫。咁我覺得就試得唔錯嘅，咁功夫都夠啦。咁係驚五棚字嘅啫。不過我幾中意呢一隻馬，咁喺呢一度嘅話呢，咁就試下呢一隻嘅1號包裝戰士啦。咁最後啦，就講埋呢個第9場嘅4班1400米，另一組拆組嚟嘅。咁都拆到兩組都唔係話特別強噶。咁喺呢一組呢，咁我就想試下呢14號嘅銀藤啊。咁今次呢，轉咗去貴福特個倉啦。咁佢幾乎季季都2個倉啦，咁轉到去第5個倉啦。1、2、3、4，係貴福特第5個倉啦。咁呢隻馬6歲都仲未交代嘅。但係上名咧都叫做有啦，咁上過5次名，但係未入過 Q 嘅呢隻馬，咁所以咧呢隻馬熱極都一定起碼10零倍噶啦。咁我相信貴福特嘅轉倉馬嘅數據咯，咁你見佢嗰啲轉倉馬都處理得唔錯，尤其是呢5、6歲未交代嘅馬，咁佢都好快交到成績。咁今次轉咗過嚟啦，除晒啲配備。咁睇翻佢賽前啲閘啦，咁你見到佢試嗰啲1000米閘讓命論，唔係話特別比啦，但係隻馬咧好似唔知點解1000米佢都可以跟到前個試閘，咁唔排除佢落到場就有慢腳翻啦。咁見到佢如果試閘擺到前啦，咁我憧憬佢今次4檔咧，咁盡量咬前少少啦。咁如果有嗰啲5、6、7位嘅話咧，咁應該都幾好跑噶。咁你睇翻佢1400米啦，其實佢跑嗰啲成績係唔差嘅。上季季尾嗰場啦，咁佢成日都抽啲外檔，咁留到好後咁追。咁上季季尾輸俾啲咩啫？中國心、太精神咁呢啲3班馬嚟。咁另外啦，季初嗰場輸俾咩啊？白鹿金剛喎。蝴蝶偏偏呢隻都一定係好馬嚟噶，不過傷咗啊，有啲功夫棘過，依家都未出。咁我相信佢再出呢啲馬係有質嘅，咁輸俾呢啲馬都唔係好樣衰啫。咁呢隻銀藤喺你睇唔起佢嗰陣咧，佢就可能衝入嚟噶啦。咁博佢轉倉咁耐冇跑嗰啲新鮮感，跟前少少啦。佢試過抽好檔跟前噶，你睇上季季初嗰場，咁其實都唔會話跑得太差咯。咁希望今次咧可以交到啲水準啦。咁你同場有啲咩惡嘅馬嘅啫？咁咪叫做雄才咯。咁
銀藤你咪可以做配腳咯。雄才上次贏3個馬位，自己放頭咁勁。不過我係有少少戒心嘅。如果你話去到嗰啲成2倍嘅熱門，咁你話有3、4倍嘅話，咁我就覺得唔係話太擔心。咁你話銀藤唔攞嚟做膽，咁配腳嘅話，我覺得可以諗翻啊呢啲馬。咁希望呢隻銀藤就咬前少少啦。咁因為季尾都係擺前少少着數噶啦。咁再加埋唔知落唔落雨啊？睇天文台就應該會落嘅。咁都未知場地形勢啦。咁我俾2、7、8、9場。咁大家如果見到哇頭6場笪地已經係爛到好明顯有啲偏差啊，點樣樣呢？咁大家就再決定第7、8、9場自己參唔參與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嘅分享就咁多先啦。如果大家鍾意嘅話，就可以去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咁如果有啲咩睇法嘅話呢，大家都可以留低喺 comment 啦，睇下大家有啲咩心水啊。咁講多次啊，就係賽馬係冇必勝嘅，咁大家量力而為咁參與啦。咁嚟緊呢，因為適逢世界盃啦，咁其實我個人呢都係幾鍾意睇波啦，亦都鍾意分析下啲戰術嘅。咁如果我諗到有啲咩世界盃嘅節目嘅話，咁我都可能遲啲會出下關於世界盃嘅片啦。咁如果大家都想睇嘅話呢，記得留低喺 comment 支持一下，咁俾啲動力我去做埋世界盃嘅節目啦。咁記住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啦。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